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翻嚟 GameQ 啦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講呢個嘅earphone免費㗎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就係呢個earphone啦。咁咧係啦，咁其實我咁細聲咧，就係因為而家已經係幾多點啊？11點幾啊？應該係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即刻拆盒，好啦。因為咁啦，其實咧個盒咧因為咧2000幾蚊呢盒嘢，咁後面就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就都好中意，好正，講真。咁我哋第二條片咧 ，sorry 啊，第二條片咧就係攞嚟玩呢個嘅 Whisper Challenge 啦，係啦，咁打開啦，神聖嘅一刻嚟啦。大家睇唔到嘅，放心，我會拎出嚟俾大家睇啦。聽唔睇到啊？算，我唔咁樣搞啦，我直接成個拎出嚟打。真係冇嘢冇嘢 ，OK。咁嘅一個盒啦，唔信有earphone，好，直接打開佢。打開啦，有包防腐劑。一個呢個嘅插電器，攞嚟插電嘅要呢個，唔係無線啦，不過一個就係一個飛行器，一個就係耳機線。佢呢個可以咧撳粒掣啦，可以控制到佢播放啦。係啦，重要嘅嘢嚟啦。呢嚿嘢唔好阻住晒。睇住啊！軟嘅呢度係軟嘅撳落去，咁咧就係咁嘅。咁我哋即刻試一試先，即刻試下個效果先啊。OK， 個飛行器呢個咧喺飛機上面聽歌嗰啲唔要喎，即刻拆開佢先。喺度。咁咧呢段片就短短地2分幾啊。咁咧希望大家中意啦 ，and then subscribe。即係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加 like 我哋啲片啦，係啦，好，拆咗出嚟啦，終於都拆咗出嚟，好，開關掣，開咗啦，插落去，我會插落我部手機度啊，應該好嘅，算啦，唔好插啦，咁咧。嗱，我而家帶咗佢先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我聽唔到我自己講乜㗎，係啊，絕對冇聲㗎，所以咧行街嗰陣時唔可以帶呢個啦。好，哇，真係冇聲啊，講真。咁我哋會有一段片係拍呢一個earphone玩 Whisper Challenge 加睇下啲歌睇下點樣。係啦，嗱呢個控制器嘅。係啦，咁嗰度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like 加訂閱我哋 channel 啦。拜拜。